Hello， 大家好，真房源真價錢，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我係龍興置業阿豪。依家我哋喺呢個位置咧，係喺凱旋城嘅馬路邊，門前呢條路咧就係中興北路啦。我哋往西邊嘅方向去咧，2公里去到我哋一個大亞灣最大嘅一個購物廣場——五月廣場，4公里去到我哋一個萬達廣場。往右手邊方向去咧，前面1公里有一個全新時代酒店嘅，全新時代商業。仲有一個我哋嘅中亞衛大醫院，個醫院咧係可以碌深圳嘅一個社保卡嘅。喺門口咧就有公交車站啦，188我去到我哋霞涌一個方向，係喺惠陽汽車客運站到霞涌嘅。惠陽汽車客運站咧，羅湖口岸就有公交車可以直達到我哋嘅惠陽汽車客運站啦。高鐵站惠陽站香港西九龍啦，可以去到我哋高鐵站惠陽站，可以一直到合真時代城嗰度嘅。我哋而家係喺呢個位置金灣花園呢度。209咧都係喺高鐵站到澳頭嘅濱海公園嗰邊。266咧係喺沙田站14號線沙田站，可以直達到我哋天悅灣嗰度嘅一個大亞灣體育廣場。而且惠陽西公交站咧，可以去到我哋大亞灣澳頭一個方向，都有途經我哋呢個站。惠陽西公交站咧就係與深圳交界嗰個位置嗰個公交站啦。除咗我哋公交之外咧，我哋仲有西湖出行，我哋直接翻到香港嘅口岸過關咧，係13.5蚊就去到達啦。一條線乘50個站點都係13.5蚊嘅啫。我哋去深圳可以揀呢種通勤方式，或者翻關口都可以揀呢種通勤方式。包括我哋而家睇得到嘅右手邊呢啲商鋪咧，係全部開齊晒嘅。個小區沉澱到而家係喺14年見到而家超過10年一個沉澱啦。而家小區啲底商生活配套同埋啲食肆包括啲兒童教育身後邊有個幼稚園同埋個學校全部都係配建齊晒㗎啦。就係講返呢度，無論係醫療、交通生活日常，或者係我哋想享受一啲唔一樣嘅去澳頭嗰食海鮮公園玩我哋全部都係公交可以直達。而家身後邊呢一條咧就係小區內部嘅一啲商鋪啦。我哋而家上去睇一睇，兩邊啲食肆同埋啲便利店藥房全部開得係非常之齊。我哋樓底下咧可以滿足到我哋唔係太大一個你話食海鮮或者大型嘅一個設施玩樓底下就去滿足得到。睇得到右手邊有啲燒臘前面有啲手機鋪便利店，包括左手邊咧係有藥房嘅呢啲護膚呢啲咧美容店都係有啲木桶飯美宜家。我哋小區係點上去嘅咧？就係呢個斜坡上去，可以去到我哋大門口。我哋而家上去睇一睇。而家身後邊咧就我哋大門口。頭先咧我哋係大門口入嚟嘅，中間咧係做咗一個中庭廣場嘅處理。兩邊睇得到，我樓間距咧算比較闊綽嘅，有翻50米左右一個樓間距。我哋小區裏邊咧係分3期開發嘅。我哋而家係1到7棟呢一區裏邊算比較早嘅一區，係16年建成嘅。我哋小區嘅物業費咧係1.3蚊一個方。小區嘅整體綠化率咧係有翻35%咁多。包括而家睇得到呢啲綠化咧積杯個陽光都好充足嘅，因為樓間距夠闊唔會遮擋。身後邊咧仲有一個兒童玩樂區仲有一個羽毛球場。我哋正對呢條路咧就係消防通道啦，即係消防車咧可以直接開到小區裏邊嘅。業主個安全咧係有保障㗎啦。咁我哋而家今日睇嘅係咩單位咧？係左手邊右手邊呢個2棟裏邊呢個單位。我哋而家從佢小區裏邊入去睇一睇。呢度咧上去就我哋信箱一個位置啦。兩邊係信箱，而且樓底下咧係有直用水可以裝嘅，即係有啲人屋企冇裝個過濾器咧，我哋直用水可以裝。而家咧呢個係入戶大堂，入戶大堂咧佢做咗一個挑高嘅處理，係4米一個挑高，2部電梯
我哋而家上去睇睇，我哋今日睇嘅單位咧係14樓嘅一個單位。我哋而家電梯出嚟，呢套房咧係電梯入嚟右手邊呢個位置嘅。呢度有兩戶。今日睇呢個單位咧係38.19個平方，一房一廳一衛，而且係帶陽台個細單位。入門嘅右手邊咧，我哋下邊咧係做咗鞋架位，收納嗰啲空間，上邊咧全部係收納空間。嵌入式嘅一個冰箱設計，呢個門禁個燈帶都係喺呢個位置嘅。我哋成個餐客廳加埋咧係有翻13.6個平方嘅。我哋擺個 L 型嘅 sofa，再擺電視咧個空間都係夠嘅。嗰度咧再擺翻張食飯台。個陽台咧係有帶洗衣機嘅，成個陽台嘅空間咧有翻2.6個平方，算比較大㗎。洗衣機個水龍頭位同埋個下水道。都係喺呢個位置。我哋門前呢條路咧就係一條主幹道啦。右手邊係一個惠雅醫院，一個全新時代嘅商業。往左手邊方向咧可以去到我哋吳悅廣場同埋萬達廣場嗰個空間嘅。再睇睇我哋廚房，廚房咧就唔係好大，廚房咧係有翻2個平方，但係都做咗 L 型嘅操作台，一個轉角位因為細單位啦，用係夠用噶啦，同埋樣係大窗。如果煮飯呢個驚油煙大咧，拉埋個道門就 OK。我哋睇睇公共衛生間，公共衛生間咧係有翻2.6個平方嘅，洗手台、馬桶位、淋浴區呢度咧同樣都係大窗，個通風採光係冇問題嘅。過嚟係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咧有翻10.1個平方，帶咗一個60cm 進深嘅飄台，早上坐喺度飲咖啡睇書或者曬太陽都好舒服1.5米嘅床。左手邊咧係做咗到頂嘅一個衣櫃設計嘅，個收納空間咧係足夠嘅。而家我哋總結下呢套房38.19個平方，業主咧而家係25萬可以出嘅。優缺點咧同大家講一講。優點咧呢度頭先講咗啦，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我哋門口咧就有公交站啦，或者咧我哋翻香港咧有西湖出行可以翻到去嘅，13.5蚊就可以直達到我哋一個關口啊！一條路線咧都係呢個價。第二個咧係小區，算比較成熟一個小區啦。樓底下食嗰啲嘢買菜即係衣食住行，樓底下都可以滿足到我哋日常嘅一個生活需求嘅。第三個咧係我哋呢套房咧裝修到而家，業主住嘅時間咧唔係好長，算9成新一個裝修嘅，而且個單價咧算比較低，對比起呢個裝修嚟講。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隨時聯繫我哋 WhatsApp 嘅，關注我，帶你睇準每間靚房。